點解養老院咁多老人家可以一覺瞓8、9個鐘呢？養老院咁多老人家係冇一個瞓得唔好嘅。我喺養老院做咗幾年嘅調研噶啦，先知道呢個秘密。老人家普遍嚟講咧係瞓得唔好，歲數越大嘅話，瞓嘅時間就越短噶啦。長時間嘅落去咧，會出現好多問題啊。今日我同大家分享一招啦，唔使你去食嘅，亦都唔使你去飲啊，2分鐘嘅時間可以快速嘅入睡噶啦。我媽媽今年差唔多70，我都40幾歲啦。我細舅咧係60幾歲啊，我哋一直用緊呢個方法嘅，方法特別之安全，又唔使花幾多個錢。之前我就分享過呢個小方法，短短2個月時間啫，我都咗成萬個粉絲啊！佢哋咧聽我講嘅說話，依家一覺瞓到大天光。咁令我印象好深刻嘅就係嚟自雷州一位70幾歲嘅張叔，佢整整20幾年冇瞓過一個好覺，佢無意之中刷到我嘅視頻，當時抱住試一試嘅心態，冇諗到係更好用嘅。依家張叔咧一掂到枕頭就瞓得着。再擘開眼嘅時候咧，係已經天光噶啦，安安穩穩瞓得特別之開心啊！仲有一個年紀比較大嘅，係嚟自茂名一位87歲嘅老阿婆啊，佢專門打電話翻嚟多謝我，話自己第5日開始可以瞓7個鐘頭。佢咁多年以來，其實咧試咗好多方法，但係都唔係好理想。今日無論你係唔係都有呢個瞓唔好覺呢個問題，如果錯過我呢個方法嘅話，就好難再揾得翻噶啦。今日我就將呢個方法無償咁分享俾大家。可以用你發財嘅小手點一個免費嘅小紅心，順便分享俾你最關心嘅人，等佢哋可以同我哋一樣，一覺瞓到大天光。方法其實好簡單嘅，你只需要同我一樣，準備一個呢個香港大藥房出品嘅呢個睡眠香膏，每日臨瞓之前可以搽喺太陽穴、喺鼻下邊同埋耳後邊嘅位置啊，一陣時間就瞓得着噶啦。再擘開眼係已經天光噶啦。如果你堅持一段時間，你會發現身邊嘅人咧會覺得你變化好大嘅，精神好飽滿，容光煥發緊。每日臨瞓之前，你用一次，相信你都可以同我哋一樣，一覺瞓到大天光係冇咩問題噶。最後同大家再強調多一次啊，你哋一定要認準呢個香港大藥房出品嘅呢一款係8年老品牌嘅睡眠香膏。如果屋企冇嘅話，可以點擊下方鏈接，佢入邊就有呢一款啦。我身邊嘅親朋好友個個都叫我去香港嘅時候幫佢哋帶翻幾樽翻嚟，依家好方便，唔使再過去啦，佢哋已經擺喺網上賣噶啦，而且依家又有活動。大家咧可以即刻花唔夠半斤豬油價錢咧，可以將佢哋帶翻屋企去試一試嘅。新嘅一年，希望大家咧唔好再俾睡眠問題困擾噶啦，快啲行動起身啦！